大家好，王晶笑看江湖。上次咧就已經講完咗80、90年代我最喜歡嘅香港10部電影，但係咧講完咧就有少少意猶未盡，冇理由完全唔講後來㗎。有幾個好重要嘅電影都係好值得同大家喺度傾下偈嘅。咁所以我決定咧就再將01年到10年另外5部我最中意嘅電影咧，就喺呢度逐一同大家傾下偈。第一部無可避免㗎啦，2002年喺香港電影最風雨飄搖嘅時間，我哋出現咗一部片叫做《無間道》。咁啊，呢部片咧就極度成功，後來仲俾 Martin Scorsese 攞咗嚟改編重拍《無間道風雲》，攞埋奧斯卡，都算係香港電影好大一個榮耀嚟嘅。所以咧嗰個戲咧其實有好多做成呢件事嘅過程嘅，我喺呢個過程裏邊，所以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我第一次見到呢個劇本啊，最後出嚟嗰個版本咧，就我諗有50%到啦嚇。其實當時咧就係我咧就加入咗一間咧馬來西亞資金嘅公司，但佢哋咧就請咗一個喺荷里活做過嘅製片人，好靚仔嘅一個鬼佬，金髮，咪走嚟做總裁啦咁啊。咁佢就收到風話我製作好好，咁就揾我做製作經理。咁我就去咗。呢個西人咧就好荷里活嘅風格嘅。咁咧因為佢哋嗰陣時嗰個馬來西亞嘅資金咧，就係買咗邵氏嘅88部 library 嗰個圖書館。咁咧就一邊嘅工作咧就係將佢重新翻新啦嚇，變成4K啦，咁啊跟住就再出好多 DVD 啊、VCD 啊咁樣啦。另外一邊嘅工作咧就係籌備拍一啲戲咁啦。咁咧就我係好開心嘅做嗰份工，因為咧喺翻邵氏片場裏邊嘅一個邵氏大廈裏邊，佢係租咗一忽地方嚟做寫字樓。咁我好熟悉嘅個地方，同埋我日日都抽啲時間咧去睇嗰啲舊片。咁啊，我好中意嗰啲舊片嘅，咁就將嗰啲唔係好記得嘅，或者係睇過或者睇過少少嘅，我都揾翻晒嚟睇。我睇得好開心嗰陣時，可以睇翻有時邵氏啲舊片，好有價值嘅舊片。但係始終都要拍戲嘅。當時咧就係劉偉強就俾咗個劇本俾我，就係麥兆輝同莊文強寫嘅第一稿嘅《無間道》。咁我一睇完，呢個戲有得搞，執下佢就好好噶啦。咁咧我就傾好晒，就叫嗰個鬼佬咧就簽晒劉德華、簽晒劉偉強、簽晒嗰個製作，跟住預備喐。當時開頭咧就係諗住劉德華同埋鄭伊健做嘅。咁咧就係嗰個鬼佬忽然間咧就發覺咧，就話劉德華咧當年咧係同阿麥兆棠喺度打緊官司嘅。咁佢就淆底啦，咁佢就唔敢拍，縮沙上。咁我睇見佢個樣，我就知道佢啲美國佬見到啲就好驚，根本就唔知道係可以搞掂。咁就喺度呢唔肯推進，俾咗錢噶咯喎，都唔肯俾佢推進。咁我就有啲唔高興，我就咁好嘅一個劇本，咁好嘅一個計劃，雖然當時計數係有機會蝕少少，但係都好值得做。咁我同佢講咗一輪，佢都係擔心。咁我就好，咁算啦。我叫阿劉德華、劉偉強佢哋俾翻晒一訂佢，攞翻晒嗰個 copyright。咁我又亦都好爽快，就放翻晒啲權利出嚟。我就同劉德華、劉偉強去揾阿林建岳，啱啱就白龍王誕，我最記得。咁喺白龍王廟嗰度就撞到阿 Peter。林生，咁就同佢講咗呢單嘢啦，咁佢就非常想拍，但係咧佢覺得咧就如果劉德華拍梁朝偉就更好啦。啱啱喺白龍王廟咧位置喺度，咁就捉咗佢入房，幾個人咧就傾掂咗喎。於是成個 project 咧就去咗環亞啦。咁我咧就覺得我嗰個上司咧就有少少唔靠譜啊，即係等於而家咁講，
我喺度留耐啲都係浪費時間啫。雖然有糧出，但係我就決定離開嗰間公司啦。咁但係我咧就睇到咧嗰個 project 自從入去咗環亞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埋咗嚟圍住個 project，即係知道係好嘢嚟嘅。並且有好多人想負責呢嚿嘢，咁我諗下，我向來咧就唔埋堆嘅，唔中意有啲人一擁埋一堆咁樣嗰啲紅嘅公司啊，咁樣就爭嚟爭去咁樣，咁我就決定退出，我唔參與呢個戲。我同劉偉強講，你一定要自己導演，咁就結果佢同阿麥兆輝聯合導演，咁都係好嘅呢個做法。咁就卒之咧嗰幾個月咧就拍成咗一部令到香港電影威翻晒嘅一個作品。無間道，咁就到開拍嗰陣時咧，其實就劇本係有而家出嚟有90%噶啦，但係每一個演員都貢獻咗好多嘢嘅。咁就最初咧就係劉建明同埋陳奐仁兩個角色咧，就唔知邊個做邊個。咁但係劉德華就好大方，佢俾偉仔揀先。咁啊，偉仔揀做陳奐仁，咁佢就做劉建明。乜係其實如果你話俾我擺，我都會咁擺。咁擺好似好睇啲。本來嘅韓森咧就係吳鎮宇，定係黃秋生我唔記得咗啦。往上吳鎮宇，但係後來咧就好似吳鎮宇冇期，結果咧就係黃秋生就做咗往上，因為揾唔到韓森，又想揾李修賢，又好似傾唔掂，咁我就推薦志偉做，因為咧志偉做我嘅知法犯法做得非常好，做一個黑社會大佬，咁啊好出位。咁就佢哋同意，結果志偉就做咗呢個喺佢嘅演藝生命中面都幾重要嘅一個角色韓森。成個陣容完整啦，有兩個年青嘅版嘅梁朝偉、劉德華，就當然就當時最紅嘅陳冠希、余文樂啦。咁仲有一個就係當時啲戲係幾有特色嘅杜汶澤啦。但杜汶澤其實真真正正起咧就係呢部戲，但其實佢得一場戲係好嘅啫，就係佢臨死嗰場。揸住架車送阿梁朝偉上飛鵝山，最後講完一輪無謂嘢之後就死咗。佢爭啲冇咗呢場戲，因為梁朝偉同劉德華話：呢場戲唔使啦，要嚟做咩啫？好彩劉偉強咧就堅持話拍咗先啦，拍咗先。卒之劉偉就冇反對就拍咗，所以嗰場戲係杜汶澤出位嘅一場戲嚟嘅。如果冇嗰場戲，係佢喺無間道根本就行企企嘅啫。咁啊，後來佢紅咗幾年都係因為無間道嘅啫。但當然黃秋生光芒萬丈咧喺嗰部戲度，男配係冇人可以搶到佢噶啦，一定係佢噶啦。嗰部戲係出嚟聖誕節一路做，大家諗住3000萬都幾好啊，點知佢一路做到4000幾萬，由大家諗住會輸變成咗會賺大錢，全東南亞都賺錢，仲賣埋美國嘅 remake right， 咁就真係咩面都有晒啦。嗰年嘅金像獎、金馬獎嗰啲都攞咗好多獎。可以話將當時比較疲軟嘅港片咧，就推前咗一步，令到咧大部分嘅香港導演咧北上咧更加有底氣，所以嗰陣時好多合拍片，好多合拍片。後來我都同劉偉強同阿陳嘉上一齊幫環亞搞咗一部叫《老鼠愛上貓》嗰部劉德華同張柏芝做嘅，都 OK 啦嗰部嚇。咁就當然係冇無間道咁精彩啦。咁無間道咧就真係個個都做得好啦，甚至連客串嘅鄭秀文同埋陳慧琳，你都會覺得好出色。大家都知道嘅，大家都唔知睇過幾多次啦，咁就可以算係一個唔使太多講嘅戲嚟嘅。但我自己最中意嘅場面咧，就係黃秋生喺天台被人掟咗落的士頂，梁朝偉啱背住聽到聲回身嗰個神情，一路走到去黃秋生旁邊，嗰種咁嘅內心交戰，唔知點算，又傷心又驚，下一個係咪我咧？會唔會我都掟埋落樓咧？嗰種複雜嘅心態咧，就真係梁朝偉係做得好好嘅嗰一場，我好中意嗰場，我覺得係全片嘅畫龍點睛位嚟嘅嗰個係。跟住就係杜汶澤車咗梁朝偉走啦，就上飛鵝山嗰場又好精彩啦。就講咗一輪無謂嘢，跟住原來就已經重傷死咗喺嗰度。其實個戲為咗可以響內地上，嗰個 ending 係改咗嘅。ending 係林家棟唔係壞人嚟，佢就拘捕咗阿劉德華出嚟鎖住咗，我咁樣留下啲警察等佢帶走咗佢嘅。因為警察唔可以輸，當時嗰個審批制度係，雖然後來上咗，但係都冇喺香港咁好啦。
後來更引出咗三部曲啦，同埋美國版嘅重拍啦，都係好值得去同大家講下嘅。呢兩年就梁朝偉同劉德華再合作嗰部莊文強嘅金手指咧，但我相信個效果係遠遠不及上一部呢個《無間道》。我諗以後都冇噶啦，因為佢哋兩個已經年紀大啦，即係再拍都係兩個老人家咁樣，咁啊做唔到小生噶啦。所以呢部《無間道》可以講話係佢哋兩個人合作嘅一齊嘅一部紀念作嚟嘅，我覺得係。咁同埋喺香港警匪片裏邊咧，亦都係算係去到一個極高峰嘅水平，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噶啦。連攝影咧就劉偉強都係用咗當時已經就嚟唔出嘅一隻 Agfa 菲林嚟到做一個 low contrast 嘅畫面。嗰個畫面你始終大家覺得好似灰灰地咁啊，又似黑白非黑白，其實就佢少少光位咧、白位咧就會好靚啦。所以連啲白恤衫都唔可以咁多嘅，或者做啲稍微啞少少，唔好咁鮮白恤衫。如果唔係咧，就喺個畫面度啊又好奇怪嘅。但係嗰種效果就真係令到嗰個成部戲嘅氣氛咧就係沉鬱咗好多嘅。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劉偉強嘅一個精心嘅設計嚟嘅。Agfa 菲林同埋用一個咁嘅 low contrast 嘅攝影風格嚟到完成咗成部戲，就幫助咗成部戲嗰個絕望嘅感覺出嚟。咁啊，同埋好聰明。咁呢部戲咧就幫助港片再好咗10幾年。我相信咧，我哋未來希望仲會有一部咁樣嘅戲啦嚇。而家香港片又都係喺一個比較唔好嘅位置啦。咁啊，但係我相信我哋好快會有另外一部《無間道》嘅。